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次分享我哋佛山3日之旅嘅第2日行程。我哋去咗佛山迎香心動樂園啊！佛山迎香心動樂園位於佛山高明區，係國家4A 級旅遊景區嚟㗎。心動樂園喺2025年做咗一啲升級，而家以機動遊戲同4季花海為特色，新增咗粉紅飛車、樹上漂流呢啲刺激嘅項目。我哋出發之前1日睇定天氣嘅情況先至買飛。喺點評上面有好多唔同嘅套票，有單買大人嘅套票或者親子套票㗎。唔同嘅套票會包唔同嘅特色項目。如果大家唔用點評，亦都可以去 trip.com 嗰度買飛。我哋朝早9點喺佛山酒店嗰度 call 車出發，大概50分鐘之後，我哋就嚟到迎香心動樂園啦。車費大概80蚊人民幣。各項人氣項目呢就喺雲頂樂園。機動遊戲就分布喺歡樂島、尖叫島同探險島，呢度仲有水上樂園，不過就要5月份先開放啦。馬莊園嗰度應該就係有馬騎咯，我見到 Capybara 添喎，仲有羊駝喎。要上雲頂樂園啦，玩呢個粉紅飛車啊！粉紅飛車。為咗避免之後嘅人潮呢，建議大家呢都係去咗玩粉紅飛車或者樹上漂流先。呢個位置呢叫做綠野仙蹤。大家可以騎呢啲電動鹿車一路上山，坐上呢個綠野仙蹤啊！睇下我呢隻鹿仔先，就係咁樣噶啦。咁咧係好慢咁樣上山啊！咁其實咧隔離咧都有條樓梯咧可以行到上山嘅，不過呢個咧就貪玩過下癮啦，幾搞笑。樹上漂流我見到，好快啊！樹上漂流。急流添啊！玩唔玩嗰個急流啊？竟然真係，咁我哋慳翻啲錢啦，冇買，淨係玩咗個粉紅飛車啫。我依家咧有呢個登山飛氈上山啊！我哋坐住個飛氈上山啊！又，呢個咧就係粉紅飛車啦，揸車落嚟啊！再上山啊，繼續。好啦，依家要戴翻個頭套，因為我哋要戴頭盔啊。揸車要戴頭盔。點4米以上呢2個小朋友可以自己揸車啦。咁啊，呢個咧就要跟住我哋一齊啦。會啊，會唔會都戴個耳？戴頭盔嘅經驗啊。係咩？因為我發。睇到我哋前面車架嘅話咧，就同單車差唔多啫。右手抓剎車。呢班小朋友望住啲粉紅飛車，心情梗係緊張又興奮啦。話咁快，我哋就坐咗一架粉紅飛車入邊啦。而家準備出發啦！開車啦，妹妹！準備啦，靠你啦，你負責揸知唔知啊？好，睇下前面先，睇下前面。哇！你睇哇，妹妹。我咪考個車。哇！有人跌咗嘢喎，跌咗個頭套嘅，點解會？哇！而家得翻我哋2個啫，妹妹。後面有人。我冇人揸。阿爸，快啲啦！阿爸好慢啊。阿爸。吹佢，快啲吹佢！衝啊！撞佢！嚟啦！我哋要撞佢！收！我哋全部人玩完都覺得呢條粉紅賽道真係好好玩，好刺激。不過如果遇着天氣唔好嘅時候落雨呢，就會好狼狽啦。如果落大雨呢，可能就冇得玩呢個項目噶啦。唔可以咁剎車，陣間先啦，先啦。妹妹玩呢條賽道呢，真係一啲都唔驚喎，佢仲係咁叫我開快啲添啊！哥，你開咁慢嘅？以為你衝啊！你影下佢。哇！我哋超越咗佢啦！超車啊！玩完粉紅飛車之後，我哋就去咗探險島嗰度玩機動遊戲啦。玩
呢個機械鯊魚，其實係一個氹氹轉嚟嘅，係一個氹氹轉加速喎。有嘢食買嘅有茶葉蛋、咖喱魚蛋，咁啊都係10蚊至到20蚊。拜拜。好高啊！你都喺度北沙，嚟到呢個門票包嘅其中一個項目嘅玻璃橋啊！哇，見到玻璃橋上面有好多人，玻璃橋成日俾人行都有好多鞋印，有好多腳印，去都唔算太高啫，少少好啦。出面就係咁噶啦。呢條玻璃橋呢，全長288米。絕對係挑戰你膽量嘅一條橋啊！有個噴泉喺嗰度啊！唔係啊，我話嗰兩個項目。係啊係啊，嗌然之後嗰個噴泉就會飛噶啦嘛，啲水。係啦，冇冇啊！哇！你驚啊！出去，條橋行嘅時候都搖下搖。見到自己嘅倒影添喎，呢度冇啦，行完啦。條玻璃橋呢，側邊有條滑道可以落山嘅，35蚊一個人。咁不過見到要排隊呢，就唔排啦，咁我哋直接行翻落山啦。行完呢條玻璃橋啦，喺度嗌大喇叭喎，噴水啊！餐廳冇開，依家我哋行翻過嚟牛牛廣場食七記餐喎。見到黑醋豬腳都想食份喎，仲有玉米就10蚊份，烏冬撈麵、蘿蔔牛腩一個就20，一個就20。咖喱烏冬撈烏冬。好啦，而家我哋過去開心牧場嗰度揾 Capybara 同埋馬馬。係啊，迷你青蛙見周圍都喺度跳緊啊！我哋而家嚟到童話牧場餵驢仔同餵馬仔食嘢啊！每一份草糧要20蚊人民幣，包含一啲紅蘿蔔同埋牧草嘅。餵佢食嘢嘅啫。佢諗住你有嘢餵啦，梗係。走啦，而家。佢決定咬欄杆喎。入嚟依間水豚屋同啲水豚玩呢，就每人10蚊人民幣。呢啲 Capybara 嘅樣呢，真係好得意啊！Bara 話：佢哋喺度服侍我哋啊！俾人搶嘢啦！俾人搶咗啦！好，小朋友可以餵下動物，同啲動物接觸呢，都好開心啦！冇嘢冇嘢。喺童話牧場隔離呢，就係彩虹花田啊！咁靚嘅花景真係非常適合打卡啦！喺呢個位置呢，每一個微信號呢，就有一把免費嘅線做 DIY， 加上自己中意嘅顏色就可以整一把獨一無二嘅線噶啦。呢度有個溫室叫做莫內花房，溫室4季恆溫設計，可以喺度培育唔同珍稀嘅花卉。而家啲小朋友就過咗嚟魔法劇場度睇表演啦，啱啱呢，就有個變臉表演啊，仲有魔術表演。魔術師一路表演一路抌啲小禮物出嚟，呢度現場氣氛都非常之熱烈啊！小朋友收到禮物呢，就最開心啦！喺呢邊呢，仲有好多好刺激嘅繩網玩添喎，行鋼線啊！你唔會跌落水。一個只不過，你喺呢度。加油啊！加油啊！
玻璃橋可以行樓梯上去。喺歡樂島呢，就有好多啱小學生嘅機動遊戲玩啊！今次同4個家庭8個小朋友一齊嚟迎香心動樂園呢，大家都玩得好開心啊！280蚊人民幣嘅親子門票包一大一細，已經包咗好多嘢玩啦。雖然有部分項目呢就要自費，例如騎馬要每人30蚊，餵兔仔食嘢呢亦都要每人20蚊，坐花海嘅小火車呢亦都要另外俾錢。不過樂場入邊所有機動遊戲呢都係免費任玩，玩幾多次都得。我哋星期六去玩，人數呢就會比平日多少少。不過只要有策略咁玩呢，都唔需要排好耐隊嘅。一入場首先玩到最熱門嘅項目，例如粉紅飛車從樹上漂流先，之後先落返嚟玩機動遊戲同餵動物。呢度仲有大公園同沙池玩，啱小朋友玩嘅嘢呢，真係有好多啊！喺樂園入邊嘅食物呢，亦都唔算貴。整體嚟講，我哋都覺得迎香心動樂園呢幾啱一家大細去玩嘅。如果大家帶小朋友過嚟佛山呢，不妨可以過嚟玩下嘅。我哋入咗呢個小朋友鬼屋，睇下有啲咩先。有啲尖牙，有啲蜘蛛，有啲奇怪嘅音樂喺度，有啲人喺度叫緊。我哋喺心動樂園玩到下晝5點半，即係閂門嘅時間。之後呢，就 call 車去咗嘉星大排檔嗰度食晚餐啦。呢度食物嘅質素唔錯，價錢呢亦都好相宜。不過我哋去嗰間分店嘅廁所呢，就只係得踎廁，冇坐廁嘅。一定要揾坐廁嘅朋友就要留意返啦。我哋喺度食完晚飯之後，就 call 車去咗千燈湖睇千燈湖嘅匯演啦。由我蒼生，保國安利，保皮還光。係咪最後功夫佛山不服來戰，不服來戰我哋一戰成名。希望大家鍾意我哋今次嘅分享，希望大家多多支持讚好呢條短片，留言俾我哋。如果唔想錯過我哋其他嘅資訊呢，就記得訂閱埋我哋嘅頻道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